喺人生嘅最後一程，每個人都想有個山清水秀、安穩寧靜嘅歸宿。永祥和紀念公園就係為呢個心願而建。永祥和墓園坐響山環水抱嘅天然格局，青巒環繞，好似溫柔嘅臂彎，流水潺潺帶住生生不息嘅氣息，真正做到藏風聚氣。行入嚟就知，呢度唔單止係紀念之地，更係遠離喧囂嘅動天福地。草木蔥鬱，空氣清新，每一處都透住平和，俾思念有個舒服嘅安放之處，唔使擔心手續繁瑣。我哋提供殯葬一條龍服務，從前期諮詢到後續手續，全程代辦，唔使你費心，幫你省去奔波麻煩，專注陪伴至親最後一段路。而家諮詢仲有暖心福利，點擊聯繫就贈送隨葬品，為你慳低一份開支。無論你喺邊個關口，我哋都有專車免費接送，接你嚟園區參觀，唔使你憂交通問題。想親身感受園區嘅環境，想了解更多服務細節，依家就預約參觀啦，俾至親最後一個體面安穩嘅歸宿。